府搞啲咩中途平台建設咧？其實政府係想做啲咩㗎？呢啲咩嚟㗎？對我哋有咩好處㗎？好似都冇人出嚟講過俾我哋知呢個政策係點樣幫到我哋揾食嘅，有冇啲真實嘅着數係俾到我哋呢啲小商販㗎？同埋咧，政府成日搞啲咩宣傳旅遊，搞澳門特色咁樣。咁我做茶餐廳做街坊生意啫嘛，其實我要求又唔係話好高嘅。咁問題係我餐廳客都冇幾個，點樣做宣傳建設啊？話咩借政策東風，我連條路都摸唔到。中葡平台其實係一個國家嘅大政，喺未來嘅10年咧，一定會得到一個相對嘅成效，亦都會對澳門嘅適度多元咧會好有幫助。咁但係回應翻你個問題啦，咁其實喺今個季度我哋唔難睇到啊。喺旅遊局嘅數據，包括我哋自己業界都睇到嘅，我哋嘅日本客、台灣客、韓國客，其實喺我哋社區裏邊咧係有提升到10%至15%嘅。呢一個係我哋嘅業界都直接有同我哋會反映，感覺到外地嘅遊客係多咗。咁我哋持續都會同政府溝通啦，俾多啲方法去吸引多啲我哋喺旅遊區嘅遊客可以入到我哋社區裏邊做消費，真正咁樣令到我哋嘅中小企可以受惠得到啦。